棺材釘都壓唔住，呢隻狗腳先起碼有300年功效。師傅，佢個樣好似想食咗我啊！我可唔可以先辭職？喂，落嚟幫手啊！我個肚腩膠住啦！糯米除胃，神兵火急如令令。師傅，呢啲糯米炸過之後好香啊！一陣間拎翻去配鹹魚。你個衰仔，米上面有屍毒啊！快啲掟咗佢！哎呀，係啊！拉穩，收網。師傅，你做乜嘢啊？打緊交啊！唔好意思，我個身體唔聽我大佬使喚啊！喵！俾住氣，佢睇唔到我哋，快啲將陣師傅貼去佢後腦。師傅，佢個後腦長得好低啊！你個白痴啦，食佢漏肚。冇，啲怨氣，怕是要變飛屍啊！原來有人喺度借紅白色嘅練師，呢隻狗僵屍要變身啊！死鬼！話好咗今晚去我屋企食飯，你仲喺度玩？師傅，我哋仲追唔追？追你個頭！你想我飲喜酒啊？尋龍分金，妖氣現形。師傅，你呢個路盤係咪壞咗啊？我買嘅係2手貨啊！快啲趴低！我都埋先得。今日唔係你死就係我亡，龍到散你知，聽我指令！哎呀，痛！我咬中個指甲縫啊！五雷轟頂，神形巨滅，去死啦！師傅，你變成咗隻黑貓啊！我呢個叫低調。邊個喺度裝神弄鬼？呢隻狗仗係你練出嚟嘅？龍虎山嘅小貓別擋路，這只是他的轉世殘魂，我要帶他回過去。喂，你俾賠醫藥費啊！我師傅整容費好貴啊！事情冇咁簡單，唉，黑王轉世，看嚟出面個世界要大亂啦。師傅，村長話由於你打爛咗義莊，獎金全部取消，仲要倒貼啊！師傅，你唔好死啊！你死咗張單邊個簽啊？